第三個到你啦，打情罵俏啊，三首同唱，試下學下嘅。好嚟啊！聽下我唱下歌，好聽就俾啲掌聲啊！
要管家，家中功夫懶做太過差。我口乾睇下個茶壺，完全未有茶。打咗白圈你仲要打？唔係我立亂將你話，家務拋開去打牌，應該做雜馬。家庭為上，個人就當等下。我父母有家財，豈會日日去捱罵？又點會夜夜去捱罵？你如顧家，只有人話。好犀利！你自己家財有啲身家，就咪出嫁啦。當一切若浮雲，只有情永在，心中記一份愛。再不問一聲，應否去愛？愛海外，一切有應該。也不怕消失去，不會能替代，風聲裏都找到我。未怕分開，縱使分開，亦都知美夢仍會在。何必感慨，誰會意外？此心不變遷我曾改。再不用口中天天說愛，難分辨心裏情意若何。夢朝會暫別離，不會成障礙，清風裏都找到愛。
男人最緊要認真，一定得嘅。誰會依我？此心不變，千可曾改？再不用口中偏偏說愛，難分辨心裏情意若何。有朝會暫別離，今晚去都找到愛。穿山去都找到愛。睇佢，好唔好？多謝啊，多謝咁多星師姐啊！希望今晚盡興啊，開心啲。唔夠酒，唔夠數，唔夠錢，你話俾我知啊！今日我生日啦，派錢啦！派錢啊！派！喂，不如而家抽幾個獎先好嘛？好，得唔得啊？抽獎！而家抽幾封先啦，順便。派錢啦！請問有冇人未擺抽獎券嘅？邊個想？準備抽啦嚇！快啲抽晒嗰啲代用券咧，跟住咧揾人俾啲現錢出嚟收下啊嘛！你食一食，攞啲幾路飯，攞啲咩落飯食？喂，你大哥啊，即係我俾啲先。係啊，呢度你食多啲。冇。幫我攞住幾啊，係啊，老細留翻嚿俾老細啊！喺呢度派完先。我同佢有冇先？唔係咁講嘢係嘛？你哋幾個食飯啊？喺幾時去我度坐下吹下水？好啊，咁就睇下有咩傾下，揾管。